不然啊，緊張咯，即係緊張自己啲 last 咯，姐姐啲 last 我唔會理嘅，佢問乜嘢我都係答嗰句嘅咋。係啊，佢問 A、B、C 都我全部都係答我既定嘅答案咯。係啊，我勁驚炒，即係咁多場入邊，我最驚係第一場法庭嗰場，同埋係對住金燕玲姐姐嗰場，其餘我都係輕鬆度過。同的神就應該易相處啲啊。係啊，的神好難線㗎嘛，的神。法庭嗰場對我嚟講係即係對白最多嗰場，係啊，我從來都係驚對白嘅，係啊，我去到邊度都係驚對白多，所以係啊，我係垃圾對唔住。哇！冇人講喎，你做乜嘢啊你？唔係你剔咗幾多啫？你剔得多唔多啊？剔唔多。係咯。但係因為仲要係仲有其他人一齊諗住咁樣扣埋落嚟嘅話，係驚。係啊。冇啊，係啊，我啲嘢齊張㗎，係啊，係你慘豬俾人剪㗎嘛。